2024年 MC 第40條 3D 嘅題目啦，嗱呢好明顯好似邊年咧？2019年係嘛？即係之前出嗰條一模一樣嘅其實，咁唔識計就抵死啦，冇做過 past paper 啦。咁不過呢啲同學覺得好複雜啦，咁我就想試下用 program 嚟 demo 嘅，即係譬如正常呢條咧，佢俾咗呢個45度，呢個30度，跟住佢話 Q 係 S 嘅正下方啊嘛，咁即係其實暗示咗呢啲90度，跟住呢個又係90度啦。咁你應該咧呢個 X，跟住計完一大輪。跟住咧計到所有嘢咧，即係呢個 X，跟住計咗呢條邊，計咗呢條邊，呢個 X 計咗呢條邊，計咗呢條邊，跟住有呢兩條邊，連thêm soft X 又計埋呢條邊，跟住就計完呢條邊，呢條邊有，呢條邊有，跟住最後就再用 cosine formula 就揾到呢隻角。而家個題目叫你揾呢一隻角啊嘛，即係呢個三角形嘅呢一隻角啊嘛。咁你可以慢慢計嘅。咁不過我試下用 program demonstrate 下啦，因為好多同學都覺得好複雜喎，即係唔識計嘅。咁唔熟嘅同學就可能睇下呢度啦。咁嗱 program 有條三角形解 program 嘅，呢條係咩嚟嘅咧？咁咧嗱，無論 sin formula 或者 cosine formula， 其實你用邊條都好啦，都係一個三角形入邊邊邊邊邊邊邊，跟住角角角邊邊邊角角角。是但三樣嘢齊晒，你就可以用 sin formula 或者 cosine formula。你三樣嘢都唔齊，你唔得噶。除非你淨係知三隻角，淨係知三隻角，因為佢可以按比例放大縮小，你根本就計唔到呢邊嘅。題目亦都唔會淨係俾三隻角你計邊。即係簡單嚟講咧，嗰三樣其中一條係邊，另外兩樣嘢係乜都得。只要三角形三個數據，只要唔係三隻都係角，有其中三個數據，你 sin formula、cosine formula 一定可以計到晒，其實全部嘅邊同角嘅。咁咧。program 咧，即係你當然計數機 formula 02用03就係呢啲 cosine formula 同希羅公式啦。咁但係有啲唔係全部都計到噶嘛。咁咧 program 嘅話咧，咁咧係點用嘅咧？咁咧三角形邊邊邊角角角是但知三個數據就乜都計到啊嘛。咁個次序係咁嘅。咁你急篤 program 嘅時候咧，就邊邊邊跟住角角角，第一隻角係第一條邊對咗隻角，第二隻角係第二條邊對咗隻角，如此類推，即係你可以邊邊邊，跟住角角角，又或者邊邊邊，跟住角角角咯，即係相對咯。第四嗰隻角就對第一條邊，第五嗰隻角就對第二條邊，第六嗰隻角就對第三條邊，即係例如係咁樣邊邊邊，咁啊點啊？咁啊角角角咯。知嘅數據就入知，唔知嘅就入零。即係譬如呢個例子咯，咁我哋入 program 嘅時候咧，咁我 demonstrate 下咯喎，咁知嘅數據就入知啊嘛，即係譬如我呢個入5、8、0，跟住0、30、0，咁出嚟嗰啲數據就乜都計到噶啦。好啦，咁樣攞部計數機出嚟咯 ，demonstrate 下咯，咁就 program 5等於8等於0等於0等於30等於0等於，咁咧出嚟咧。第一個咧就會出翻5啦，5即係呢條係5啦，佢就 save 咗做 A 啦，你見到。跟住咧再等於出嚟咧就係呢條係8啦，save 咗做 B 啦。跟住再出嚟呢條就係11.922嘅，就 save 咗做 C 啦。跟住再篤就係第一隻角啦，呢個4嗰個位，咁啊18點幾度。跟住再篤，再撳呢個就30度啦。咁啊再篤，咁就呢個131點幾度啦。咁嗱，唔合邏輯嘅，當然呢隻角咁，但係我想你議題嘅，即係當然呢個要大啲啦，即係個三角形應該係咁樣啦。跟住最後咧再篤多下就係14點幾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三角形 area 咯。咁即係全部邊邊邊角角全部面積都計到晒嘅。咁而自動會 save 嘅，但係頭嗰三個咧條邊咧 A、B、C 咧就係頭嗰三條邊，跟住 D、X、Y 咧就係順序之後嗰三隻角，佢 save 咗嘅。跟住 M 就係個 area 啦。嗱咁 program 上面咧 Beyond Math 同學如果未入就叫老師幫我入嘅，不過平時上開嗰啲同學應該知㗎啦。咁唔見咗條 program 或者俾人 delete 咗，就叫老師幫我入翻啦。Beyond Math 同學上堂嘅時候，咁你一講咁耐咧，咁做呢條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好快督到嘅 program，因為佢冇嘢頭先話咧 X 啊嘛，咁但係佢一隻角一條邊都冇俾你，即係你成嚿都按比例放大縮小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選擇 let 呢條邊做5嘅。咁你睇下呢條邊係5，即係嗱，我唔使講咁耐啦。咁三個形只要齊三樣嘢咧，只要唔係淨係得三隻角咧，就乜都計到噶啦。咁當然呢個直角呢個你呢個5，跟住呢兩個呢個45度，呢個45度啦，呢個就90度啊嘛。咁即係呢個都係5咯，不是定理咪計到呢個咯。其實計都唔使計啦。咁但係如果 program 嘅話，你即刻睇有冇三樣嘢啊？45度、90度加一條邊5，咁你咪篤到呢個三角形所有嘢咯，就會計到呢個7點幾咯，呢個5咯，呢個45度咯，好快篤到啫嘛。呢個又係啦，我知呢個30度，呢個90度，呢個5齊三樣嘢咯。
呢個三個人乜都篤到晒，就篤到呢個10，呢個8點幾，呢個60。好啦，咁我呢個5，呢個8點幾支嘅，呢個90支嘅，即係3樣齊晒。呢個三個人啦，又係篤到晒，有呢個，有呢個，有呢個。咁你不是定理又好啦，篤機又好啦，咁啊篤到呢個60，呢個30，呢個10咁長。咁最後啦，我淨係要睇呢個三個人入邊，咁3條邊都有噶啦嘛，咁咪篤到呢隻角咯。呢條邊、呢條邊、呢條邊，即係呢個三個人入邊咯。咁3條邊都有啦。咁嗱，你梗係篤呢條邊先啦，因為你最尾要揾呢隻角啊嘛，而家最尾揾呢隻角啊嘛。咁你梗係篤啦10先啦，咁咪10咯，跟住7點幾咯。咁000啦，跟住撳到去嗰個角度咧，呢個咧咪69點幾咯 ，save 喺度 D 嘅。咁你而家條題目咧，其實咧就叫你 cosine 呢隻角度係幾多啊嘛。咁其實 cosine formula 都好快嘅，不過如果篤 program 嘅話，咁你 save 咗呢隻角 save 咗做 D 嘅啦嘛。咁你 program 嘅時候就 cosine D 咯。點樣撳 D 啊？計數機 alpha 嗰個 alpha，即係 shift 隔離嗰個就係紅色嗰個就係 alpha，再撳個 D 字出嚟嗰個就係 save 咗做 D 咯。咁你 cosine D 係0.35幾。咁咧4個篤一次，唯一咧得 C 嘅答案咧係同呢個一樣嘅，所以答案就係 C 啦。嗱，同學可能覺得篤 program 都好複雜嘅，咁你咪自己計咯。有啲同學計快啲嘅，冇所謂，自己中意用自己中意嘅嘢。咁而Beyond Math 同學，你唔記得咗條 program 入咗未？咁就叫老師幫你入翻條3個人解 program 啦。So I say Math love you， 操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物詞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注，靠記要入好 program， 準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Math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功夫 ，MC 你唔係靠亂估，即使要含着廢水。